你好，自破偷蛋和偷錢案。包拯係北宋著名嘅清官，判咗好多案。原來包拯喺細個嘅時候已經有判案嘅才能。偷蛋案就係佢年幼嘅時候所破嘅一個案件。咁而後邊嘅偷錢案呢，就係佢喺開封做官嘅時候以極速破解嘅另一個案件。咁話說喺包拯好細個嘅時候，哥哥都已經娶咗老婆啦，佢大嫂都有份照顧佢嘅。有一日，佢見大嫂皺住眉，睇住走嚟走去嘅家丁丫鬟，佢就走過去問佢啦。佢阿嫂話：廚娘向佢埋怨，近來烚好嗰啲雞蛋，總係會少咗兩三隻。雖然數目唔多啊，但係屋企唔可以有唔老實嘅工人噶嘛，一定有人偷食。但係出出入入廚房嘅人咁多，根本就唔知係邊個，就係好似頭先咁樣啊，先至啱啱將10幾隻蛋喺個鍋度撈出嚟，即刻就少咗2隻啦，根本就唔知係邊個。小包拯聽到就拍拍心口話：咁時間啱啱好啦，大嫂嚟，我幫你揾出嗰個偷食嘅人。然後佢就蹦蹦跳跳咁跑出大廳，啱啱就跌咗隻鞋。咁工人阿財就即刻走過去，踎低幫小包拯着翻隻鞋啦。呢個時候，小包拯就揞住口，誇張咁大聲嗌：哇，財叔，你嘅口做乜咁臭噶？唔得，我要教你哋清潔口腔。阿財呢個時候用手揞住個口喺度聞，真係好臭咩？唔係啩？旁邊仲有幾個丫鬟掩住嘴喺度偷笑。呢個時候，小包拯揮揮手叫丫鬟姐姐去將大家叫出去花園，每人要攞住碗放少半碗井水，話三少爺要教大家啷口。呢個時候，10幾個工人丫鬟排排企咁喺個花園度，每人手裏邊攞住少半碗嘅井水。佢哋都知道呢位小小嘅三少爺一向就好似個小大人咁樣，動不動就向佢哋說教。呢次因為阿財口臭，睇嚟又要向佢哋教育衛生啦。大家都習以為常噶啦，照做就得啦。小包拯就話：大家都唔注意口腔嘅清潔，最重要係漱咗口再吐出嚟，咁個口就冇咁臭啦。佢一叫吸水，大家就含一啖水啦。然後佢就要大家喺口裏邊翻滾嗰啲水，咁大家就喺度啷啦。然後小包拯就話：吐出嚟。咁呢個時候，大家就將口入邊嘅水吐翻落個碗度，咁樣就完成啦。佢仲要逐一去檢查佢哋嘅口有冇咁臭。於是大家就攞住碗踎低啦，俾三少爺檢查。當小包拯走到一個小丫鬟嘅身前，就拉住佢走到大嫂面前，話：大嫂，我揾到嗰個偷蛋嘅人啦。原來啱啱偷食咗蛋嘅人，用水一啷口，水裏邊就會浮起一啲蛋黃碎。呢個時候，呢個小丫鬟就嚇到跪喺度認錯啦，話自己太中意食蛋啦，一見到就會忍唔住。呢個時候，大家先知道呢個三少爺說教係假嘅，捉偷蛋賊先至係真嘅。至於嗰位小丫鬟受到咩懲罰就唔知啦，只係阿財就靜雞雞問小包拯：三爺啊，我個口係咪真係臭噶？小包拯就笑笑口話：係有少少，但係不至於大叫出嚟嗰種咯，多漱口都係有用嘅。後來包拯大個咗，喺開封做官期間，又極速破咗一個偷錢嘅案件。事情係咁嘅，包大人喺衙門入邊有一武一文嘅得力助手，可以話佢左右手一般咁親厚嘅。咁武功方面，當然就係開封府嘅護衛展昭啦。咁喺文職方面，
就梗係頭腦最好、開封府嘅師爺公孫策啦。大家都叫佢做公孫先生嘅。佢每日最中意就係去一間炸油餅嘅小販阿東嗰度買炸油餅做早餐。咁今日佢去到嘅時候，阿東就淚眼汪汪。公孫先生就不禁問佢：你做乜嘢啊？咁阿東就話：佢辛辛苦苦做咗一個上晝，錢就俾人偷咗一大紮，仲係剛剛先發現嘅，點樣唔心痛啊？公孫先生就話：唉，喊能夠解決問題嘅咩？光天化日之下，竟然仲有鼠竊狗偷夠膽犯事？衙門就係前面啊，我帶你去擊鼓。咁個小販就好驚啦，連連搖手就話：使不得，使不得，我只係一個小販，損失幾十個文錢呢啲咁少嘅事，點可以驚動包大人噶？唔得嘅，唔得嘅。公孫先生就糾正佢話：市民嘅事就係開封府嘅事，嚟跟我嚟，夾硬要去佢。唔通你睇小包大人咩？阿東就梗係唔敢啦，佢拗唔過佢，就硬住頭皮擔住啲工具，就走到衙門面前嗰個大鼓側邊。佢望一望身旁嘅公孫先生，公孫先生就猛咁向佢伸頭伸頸，示意佢打鼓啦。阿東就嘆咗口氣，算啦，嚟都嚟咗咯，打就打啦。佢大力咁擊鼓，話要包大人主持公道。因為擊鼓鳴冤嘅人係唔多嘅，街坊都逼到喺公堂門口度觀看，想知道係咩大 case。一睇之下，原來係炸油餅小販阿東。一陣間，包大人就上座，公孫策就走到佢耳邊講咗啲嘢。包大人用手摸一摸鬍鬚，點點頭，就叫阿東詳細講一講案情。阿東就話早上賣力咁樣炸餅做買賣，咁啊再炸再賣咁做啦。點知旁邊一睇，嗰個籃竟然剩低3、4個文錢，佢賣咗成朝炸油餅咯，一個2文錢，賣咗成個早上，總唔會得3、4個噶，起碼都收到40幾個至啱噶嘛。唔知邊個快手賊客人將佢籃入邊嗰啲文錢順走晒。包拯聽到就問佢啦：咁你一早大概賣咗20塊炸餅係咪啊？阿東點點頭啦。包拯又問佢：係咪熟口面嘅街坊買噶？阿東又點點頭啦。咁包拯就叫佢：嗰邊一大堆嚟睇熱鬧嘅市民，你就指出嗰啲今朝早嚟買過炸餅嘅出嚟，等我問下話啦。嗰啲市民一聽到要入衙門，即刻掉頭就走啦。但係屬門路嘅衙差早就已經喺門外攔住，唔俾佢哋走啦。於是阿東就好順利咁將今朝早嚟買過炸餅嘅街坊指咗出嚟，總共有12個人嚟買過。佢哋都喺公堂上邊顫抖抖咁樣啦，好後悔嚟睇熱鬧，不停咁喊冤話冇偷錢啊，冇偷錢啊。包大人就話佢哋太嘈啦，一面就摸住頭話佢哋嘈到佢頭痛，大拍一下驚堂木，大叫肅靜。然後佢哋細聲吩咐幾個手下去辦事，就對住嗰12個人講啦：嗱，你哋每個人都有嫌疑嘅，咁啦，好簡單，你哋每人捐出1文錢出嚟俾阿東，咁阿東嘅損失就減少啦，你哋又可以洗脫嫌疑，安心翻屋企，咁咪兩相好咯。阿東就唔肯啦，佢損失嘅唔止呢個數喎，12個人咪就得12文錢。嗰啲客人亦都唔想喎，佢哋買餅咁突然間又要再損失多1文錢，包拯就硬要咁樣判。呢個時候，一名衙差攞出一個盤出嚟，叫佢哋每人將1文錢掉落去，作為俾阿東嘅賠償。礙於官家都咁判，市民
又急住出衙門去呢啲煤氣，咁死死地氣攞出1文錢咁抌落去個盤度啦，心裏邊就暗暗鬧包黑子今日判案糊塗。點知道當一個抌咗錢嘅客人正欲轉身離開嘅時候，俾旁邊2名衙差撳佢喺地下，嚇到其他市民本來都諗住走噶啦，停低腳步。包拯行落去望一望，就指住佢大聲問：大膽賊人，光天化日之下偷錢，浪費本官嘅時間，仲唔認罪？嗰個俾人撳喺地下嘅犯人，當時嚇到呆呆啦。點解會知道係我嘅呢？啲市民都認出呢一個人呢，係城中一個出咗名嘅古惑仔，平時唔係咩好人嚟嘅。但係在場亦都有幾個咁樣嘅壞蛋啊，點解就能夠認定係佢呢？大家都疑問，點解知道呢個人嘅呢？咁公孫策先生呢，就喺呢個時候解釋啦。公孫先生話：好簡單，嗰個投錢嘅盤係栽咗水嘅，咁啲錢掉咗入水，如果泛起油迹，咁即係炸油餅阿東啊，成手油噶嘛，接觸過嘅文錢都有油，嗰個賊人偷咗佢啲錢都有油啦。叫你哋攞文錢出嚟還俾阿東，就係要揾出邊個人身上面有油迹錢。呢個人嘅文錢一入水就浮起油迹啦，錢仲唔係你偷嘅咩？其餘抌入去嘅錢都乾乾淨淨嘅。後來啲衙差果然喺嗰個人身上面搜出幾十個油滋滋嘅文錢，呢間案就咁破咗啦。啲市民又指住嗰個衰人喺度鬧佢啦。包拯就將盤入邊啲錢還翻俾大家，將喺嗰個人身上面揾出嚟嘅錢就俾翻阿東，又將咗個偷錢賊打咗板子，訓話咗一番。呢個就係包拯破2件案件嘅經過啦。好，下次再傾。